又講東，又講西，又講旅行，又講食。記得收聽9G Radio，由我 Bobo 主持嘅講東講西。早晨，午安早唞。早晨，午安早唞咁多位，好，翻嚟啦，新一集。又一集咯喎，細啲喂哥，的人，點啊？上嗰兩集咧，咁我哋就咪講呢個婚宴結婚嘢嘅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咁你記唔記得我咪提過呢個我幫過人哋做做過4 pair 呢個 MC 嘅司儀啊？係啊，叫你唔好再做啊嘛。係啊，冇錯啊。結果有2 pair 係我做完之後，佢哋離咗婚啊嘛。係咧，咁啊，呢一集出咗街之後咧，有個人咧就即時打電話俾我。係唔係你啊，即係你好彩，你唔好彩啊！你幫我做 MC 之後，我結果都係離婚啊！哦，其中一 pair 嘅事主就揾我，係我一定要上嚟講翻呢單嘢啊！係啊，我一定要上嚟講翻呢單嘢啊！把聲冇上口面咧，各位把聲唔好收面啊！今集嘅嘉賓就係娜姐，娜姐娜姐你好，娜姐你好，早晨早唔唞啊好意思啦，唔知我黑仔定係你黑仔？我覺得係你黑仔咯，冇辦法啦，鬼叫你叫我幫手咩？當年。所以我都好後悔啦，而家。嗱，有啲嘢就唔關我事嘅，啊，即係我至多就喺度踩下自己嘅啫。我講笑但係啊，講到啫，尾都係你兩公婆之間嘅嘢嘅啫，係咪？嗯哼，我講笑啫。喂，其實話時話咧，即係都過咗一段時間啦。其實我真係想問，點解你會最後離婚嘅咧？咦，原來我冇講過俾你聽嘅咩？喂，有啲嘢你講我就聽嘅啫，你唔講我唔會特登問噶嘛。即係等於你兩公婆喺間房度搞啲咩，我冇理由擺個針孔攝錄機咁缺德噶。唔係，我只多企喺隔離睇嘅啫嘛。嗱，我唔會賴你嘅，因為話時話風水佬咧都話過我條命係咁噶啦，算啦。啊，咁大鑊！咁大鑊，咦，咁今集請你上嚟咪啱啱好？嗱，對上2集講結婚，上一集我哋就講呢個風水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今集你就揼咗上嚟啦。我聽到你哋嘅召喚啊嘛，咁咪要出現咯。咁點啊？咁你今日上嚟你想講咩先？真係諗住上嚟選賬啊？要平反啊！嗱，係啦，哎呀，Dicky 真係知我心有心，你要平反啊！你控制下你情緒啊，控制下。係啊，你知你嘅啦，一講到興高采烈，你一情緒高漲，你走音㗎。係啊，咁都俾你發現到添。咁點啫？嗱，話說咧，就係點解我會離婚咧？就係個衰佬出邊有女人包二奶，又係呢又係啲啊！呢啲啊！咁通常都係呢啲噶啦。咁咁精唔精彩先？係唔精彩我哋就轉嘉賓㗎啦。嗱，話時話咦，係啊，點解我要講得精彩啲咯？咁其實咧，我老公咧，嗱人哋咧通常包二奶咧，就好多都係國內同胞啦。我老公都幾威水㗎喎，佢包二奶包到去外國㗎喎。咁激係啊，個二奶咧其實咧就喺係一個都係香港人嚟嘅，但係佢喺外國嗰度生活嘅。咁後尾咧，其實我哋離婚年零2年前我已經知道㗎啦。咁你仲忍嘅？咁啊，我係一個好傳統美德嘅女人嚟噶嘛，你知道噶嘛？咁唔係，咁其實我自己嘅心態咧就係話，你冇雷公咁遠，因為咧，如果你話計呢個坐飛機咧，都要坐10幾個鐘嘅嗰個地方，咁啊好遠，好遠㗎， 10幾個鐘咩？唔係8個鐘咩？10幾個鐘，哦，10幾個鐘嗰度，哦10幾個鐘，可能我記錯咗個地點啊。唔係啊，你記錯啦。我記嗰個地點好似係8個鐘。係啊，唔係啊，10幾個鐘。嚇！咁都得。10幾個鐘，咁跟住同埋我老公去嗰個地方咧，其實1年去2次左右嘅啫。咁我心態就哇，你 long 啲，其實分分鐘都冇噶啦，都會散噶啦，可能一時之間嘅貪新鮮啫。1年去2次，執2劑，當叫嘅啫。咁佢可能一日唔知搞幾多劑咧，哥。咁
咁啊係，要問你先知啊！你老公一晚做到幾多劑我都知。咁變咗我心態就係、你哋遲早都散㗎啦，唔緊要啦咁樣。我都抱一個觀望嘅態度嘅。咁同埋佢 so far 其實佢對我個態度 OK 嘅，即係其實都係好似以前即係平時生活咁樣咧，又唔會話對你特別冷淡啊咁可能呢啲係咪啊男人嘅彌補心態啊？係咪啊？出邊偷咗食啊，通常咧都會送啲咁係咪你餵你老公唔夠飽先？你餵唔夠飽咁，佢自然就喺出邊揾噶啦。嗱，講開餵唔夠飽咧，其實又有件好奇怪嘅事發生喎。即係你真係餵唔夠飽？哎呀，邊個飽邊啲啦？邊個唔飽邊個飽啊？其實係咁講。知啊，要問佢，我引導緊佢講嘢啊嘛。唔係咁，我哋咧其實亦都好奇怪喎。我哋結婚之前咧，大家嘅性生活係冇問題嘅喎。出入平安。係啊！新年就到啦，記得買呢個揮春啊！貼喺你屋企，我送俾你。唔係綁喺個身度咩？跟住結咗婚兩三年到啦，之後咧大家其實就出現咗問題啦。每一次咧一行埋咧，我就唔知點解就會痛啦。咁佢咧，因為我一痛咧，佢又唔得咯。咁如是者咧，其實嗰個精大法，我都唔係咁大食啫，睇我個樣係咪呀？我點知？好難講嘅喎。點知你？咁如是者其實臨大家分開嗰2年咧，其實又真係幾少嘅喎，嗰個次數。咁好難講嘅喎呢啲，咁你少還少啊，咁但係從中你哋有冇睇醫生啊？睇醫生啊？又冇喎。哦。係啊，咁但係唔係少還少，咁但係其實大家嗰個除咗嗰個性生活之外啊，係啊，咁但係其他生活又 OK 嘅喎，大家又好似平時咁樣，即係都嗰個關係係幾好啊，幾恩愛啊咁樣嘅喎。哦咁但係其實點解會最後都係分開咧？咁因為都過咗年幾啦，咁我又即係發覺佢同嗰個女人冇斷纜。咁我就同佢講喂，你係咪出邊有女人啊？咁講。咁佢當初有藉口嘅，有其他藉口同我講唔係，冇啊，點。咁當我再問得佢2、3次之後，佢就自己就承認咯。咁認咗之後就大家就真係傾。即係我就話我俾時間你考慮啦咁樣，咁佢考慮咗佢1-2個月到啦，咁佢同我講，算啦，大家都係分開啦咁樣。咁其實我自己都有諗過，其實係咩個性生活咧都係咁，係咪其中一個導火線呢？咁你檢討下啦。唔係啊，以我咁樣不斷嘅學習，不斷求學，我覺得我已經。我都唔係咁差啫，係嘛？乜嘢先？我每次同你神交嗰陣時候，我哋好暢順噶。我曾經我都講過好多次噶啦，係咪？你都話你結婚當晚，我都係同你老公講，我話我同你只有神交冇性交。我明明成日都學嗰啲咩啊，徐榮咩公子啊，嗰啲我嗰啲咩四仔嗰啲，我有時都會有睇嘅喎。軟單子啊！軟型單子，咁 suppose 應該唔會咁差嘅啫。咁但係真係好奇怪喎，唔知點解嗰段時間真係大家會有性生活上面嘅障礙喎。咁呢啲要揾呢個有關方面嘅醫生先至可以解答到呢個問題。咁但係揾得你上嚟，你記住一樣嘢啊！我哋唔係專業嘅醫生，亦都唔係呢方面嘅聖手。係咩？我以為你係咋？你唔係嗰個咩鷹咩？動住2隻手指個乜鷹加頭鷹啊！神之手啊，人哋啊。係咯，我以為你同佢學習唔少喎。我反而中意睇下朱古力波多啲喎。係嘛？朱古力波邊個嚟㗎？咪就係同阿加藤鷹差唔多齊名。係咩？咦？喂！有冇嗰啲碟借嚟睇睇，借嚟學習？好似俾咗一沓你嘅喎。冇啊，轉贈咗俾另一個朋友喎，佢唔肯還翻俾我啊，真係好慘啊！冇啊，其實咁你都知啦，因為係你咯，做完司完之後嗱，搞成咁啦，係咪先？又賴我？咁啊，梗係啦，又賴我？搞錯啊！咁至慘，你明唔明啊？其實so far其實我又唔會話太嬲佢喎，但係反而之後佢
再做嘅嘢咧，反而令到我更加嬲。係啦，我嗱呢樣嘢，我就話，即係我覺得會好奇，因為即係好老實啦，當日你成件事，我大概都有你都會揾我傾偈啊。係啊，我覺得即係佢嘅言行舉止或者佢嘅一舉一動咧，我覺得呢個人咧好古怪。嗯，究竟其實止唔止2廠或者3廠咧？有冇4廠5廠咧？冇人知嘅喎呢樣嘢。嗱，其實咧，但係佢行徑係好古怪，真係甚至乎到你哋搞掂咗離咗婚之後，或者係嗰段期間，或者到而家，佢都仲有啲好古怪嘅行徑，摸不着頭腦嘅喎。嗱，其實講開又講喎，咁因為咧，我以前住嗰個地方咧，咁附近嗰啲鄰居啦，咁我有一個好好朋友係識得我啲鄰居嘅。咁 even 我係搬走咗啦，咁我同嗰啲鄰居冇 contact 啦，但係我個朋友咧就同我啲鄰居有 contact 噶嘛。咁佢曾經話過俾我聽咧，咁嗰個第三者啦，後尾有翻到嚟香港嘅，咁佢哋後尾有結咗婚。咁但係其實個第三者翻嚟香港之前咧，好似有另外一個女人咧就搬過入去嗰間屋度住嘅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啦。係啊，我記得你同我講就好古怪。係 as per 嗰啲鄰居講出嚟嘅喎。仲要係，如果我冇記錯，好似係快到係呢頭你搬咗，第二日對方已經入咗屋㗎咯喎。係啊，咁但係我又峰迴路轉，冇諗過佢又同翻呢個即係外國來的女孩一齊喎。咁中間哇，即係仲有幾個女人真係好神奇喎。咁呢啲未必可能是咁，可能係同你喺埋一齊嘅時候，都已經可能有2、3、4噶啦，香港唔出奇嘅喎，係嘛？你有冇少少蛛絲馬跡見到佢香港有2、3、4？咁啊冇喎，咁唔通我真係有啲遲鈍？冇理由啊！我對呢樣嘢好敏鋭噶嘛。唔係問得去邊啫？幾問啫？問得去邊啫？咁但係其實我都話啦，嗱，感情咧其實咧就冇得勉強嘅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冇辦法，你中意咗第二個咪由佢咯。咁你話嚟咪嚟咯。咁但係最乞人憎係之後發生嘅事啊嘛。咁你講嚟聽下先啦，講到依家都未入戲咗，一陣間俾人哋柴台，大佬揾咗你上嚟做嘉賓，話講啲乜基本上日日都喺啲咩啲劇集啊、報道啊、報紙啊嗰啲嘢都睇唔少呢啲啦，好係嘛？慘㗎！我想到嚟就係要平反啊！佢周圍同人講咧，嗱。佢竟然咧就將所有責任咧就推返落我身上喎，裏邊總共有1、2、3都有幾宗罪啦。第一3宗唔少，幾宗你係咪咁樣啊？咁少？可能有其他我哋冇知道，冇人話幫我聽啊嘛。你數嚟聽下先啦。第一，佢話我唔做家務，就話我係話佢啲衫咧，我就永遠都唔洗，搞到咧佢要喺咧呢個即係擺污糟衫嗰個籃咧污衣籃啊。嗰度炒翻衫出嚟着，咁但係我想其實嗱，首先我想平反一句，就係話如果要搞到咧，你要喺個污糟衫嗰堆衫度炒翻件衫着咧，咁我坐底咧，我諗我唔知要成幾個月咧冇洗衫，你先有機會可以發生呢啲事嘅啫。但係有冇可能啊？你唔着我都要着啦嗱。咁可能你自己淨係洗自己嗰啲咧。哎呀，咁都係你知道，可能佢真係咁同人講喎。第二，佢又話我唔煮飯，其實識得我嘅人都知咧，我係好中意煮嘢食嘅，咁我點會唔煮飯啫？你都冇煮過俾我食，你唔嚟食啫？你唔嚟我屋企煮？我今晚就過嚟咯。我老婆都知你存在噶咯。夠啦，你哋。咁你話你中意煮嘢食啫嘛？你可能唔煮飯咧，你淨係煮餸咧，咁人哋咪冇飯食咯。咁唔怪之佢投訴我唔煮飯煎條腸仔啦，煎隻蛋啦，跟住咧烚條菜咁就叫一餐嗰啲咧。日食牛扒唔煮飯。哦，咁樣。係食意粉啊！咁死啦！唔係，餐打邊爐。夏天30幾度都打邊爐啊！最緊要有雞子有生蠔，仲有燉湯啊！飲到流鼻血啦！跟住就官人我要嗰啲啊！日日都有一個爐喺個台面啊！今日又係食翻琴日嗰個邊度，後日又係食翻個。嗱，即係每日講啊，肯定我哋講中㗎啦，係咪？我諗都係啊，唔洗衫，淨係洗自己嘅衫，唔煮飯，日日食牛扒打邊爐，咁係你嘅問題啊！你哋講到咁，我都冇嘢好講啦，係咪啊？
係點咧？仲咁你繼跟住佢續仲要講喎，佢同我分開咗之後咧，仲好照顧我噶。例如咧，就租間屋俾我住啦，開間公司俾我打理啦。呢啲咁嘅嘢咧，我係喺唔同人嘅口中咧都聽到翻嚟咯。咁幾好啊，對你不薄啊。係佢講咯，呢樣係。咁佢有冇打過本俾你啊？咁佢事實梗係冇啦。哦，咁你話啦，我係咪要上嚟平反先？你繼續啊。咁你繼續啦。最重要，我就要上嚟鬧你啊嘛，細啲哥。咩啫？唔係你，我點會搞到今日咁啫？咁點啫？跟住喎，咁總之咧喺唔同朋友嗰度咧，我就聽到唔同嘅故事咯，關於我噶嚇，例如我嘅不是啦，我嘅唔好啦，跟住咧就最搞笑咧就係我 X 奶奶啊，跟住佢仲要話。我個仔啊，同佢一齊好慘噶，又冇飯食。嗱，佢啲女朋友就唔同咧，佢而家啲女朋友又肯煮飯啦，又肯做家務啦。咦，咁似睇劇嘅？係咯。咁似咩話？睇劇啊？係啊，我都覺得似睇劇咯。咁但係記住喎，我 X 奶奶咧係喺我哋分開嗰一日咧，佢同我講，佢話我屋企咧永遠道大門都為你而開噶，你得閒就記得翻嚟啦。跟住之後我就冇再翻過去，冇再揾佢去嚟。佢道門實開㗎。咪咯。佢倒垃圾都要開門嘅。咁啊係咯。咁你講得啱嘅。出街都開門㗎嘛。咁其實我諗都係咁樣㗎啦。你結婚上有好多個問題。如果我諗你個男人有第三者嘅時候，所有嘢我諗都會講到係你個女人不是㗎啦嘛。唔好話男或者女啦。即係你調翻轉，我話齋啦，即係如果調翻轉係個男嗰個都唔係，即係個女嗰個可能都會咁樣唱㗎，周圍唱㗎。佢等佢有下台階嘛。咁但係問題講都冇講得咁過分啦，你要面啫，我都要面啊，係嘛？佢話齋佢冇諗住你會收到呢啲風翻嚟㗎嘛。佢冇諗住喺你面前講㗎嘛，喺你啲朋友面前講，或者佢冇諗過你啲朋友同你講㗎嘛。咁最搞笑你咩講呢啲風俾我聽嘅？除咗佢朋友，連佢啲親戚都有喎。跟住個個咧，其實基本上係唔信先同我講咯。佢咁樣話你，我就唔信啦。咁大家好似睇戲咁樣咯。咁我覺得真係。咁你有冇打過屌柒佢啫？又冇喎。咁你戇鳩啊？我驚啊嘛。驚乜撚嘢？我驚佢打我咯。我講笑啫。你知啦，我不嬲賢良淑德，唔做呢啲嘢噶嘛。有冇發生過家暴啊？咁又冇喎。咁我都話啦，其實。由我知道件事到踢爆，其實蘇花對我好好嘅喎。到離婚咧，佢驚死我唔簽紙都對我好好。咁啊，梗係啦，大佬唔同你簽紙喎，你老虎喺嗱嗱簽啦，簽完之後我一條好漢啊，點我就嗱嗱我啲二廠三廠繼續溫馨啦，係嘛？咁啊係。即係細啲哥話覺得佢好奇怪，其實都係嘅喎。就算離咗婚咧，佢都成日嚟揾我嘅喎。咪就係咯。係啊，咩生日做咩同佢真係食餐飯啊？你黐線 ！Sorry， 係我生日，佢請我食飯。咪就係咯。係啊，即係仲有禮物車埋嚟屋企樓下俾我咯，咁樣。有冇送花？咁啊冇，未至於。咁咪覺得佢個心對你有少少歉意啊嘛，係嘛？咁但係問題，如果你有歉意嘅，咁其實即係點講啊？咁你都補償唔到噶啦，做呢啲仲咪奇怪係咪？咁啊係，講個男人嚟講咁戇居啲嘅，其實基本上。咁但係講翻頭先啦，咁其實性生活對於一段婚姻，你哋覺得係咪真係咁重要咧吓？其實未必嘅，睇你男方或者女方嗰個需要到咩地步啫。咁都係嘅，咁因為確實嚟講，可能大家而家睇緊嘅婚姻上嘅制度上呢，可能係到咗某一個年期，其實已經冇咗嗰個男女朋友嗰個衝動啦。結咗婚之後，尤其是可能如果有細啲哥似你有細路仔咁樣，咁其實基本上變咗一個家人啊，即係雙方嚟講係變咗個家人。所以你話性呢一樣嘢。咁我諗每個人都會有新鮮感嘅，講真一句呢樣嘢係嘛？你好簡單一樣嘢啦，我以前有一個口頭禪講咧，我想問兩位啊，知唔知咩叫愛情？知唔知咩叫感情？其實
愛情同感情每個人所講嘅嘢都會唔同，但係以我覺得愛情慢慢變咗落嚟就變咗感情。冇錯。嗱，我當其時我自己我所理解嘅呢套理論啦，呢度係呢個細啲哥 style 嘅理論咧，就係結婚前嗰啲叫愛情，結婚後嗰啲叫感情，升華咗嘅，係啊。但係如果喺而家現階段嘅社會入邊咧，就撈亂晒噶啦，嗰啲叫激情，有冇愛情唔緊要，最緊要有激情。呢一樣係愛情之前嘅一樣嘢嚟㗎啦，係咯。激情跟住到愛情，愛情變咗感情，咁亦都係咁樣講，大家都係兩個字，可以話愛人，亦都話點解親人，啱啊。喺你結婚之前嗰個係你愛人，結婚之後嗰個係你親人，所以係話撈唔撈得埋咧，其實講到尾都係一個名詞嚟嘅啫。會係嘛？其實呢樣嘢都係個名詞嚟㗎。你結咗婚嗰個梗係親人嚟㗎啦。咁但係有啲人嚟講，你話離咗婚之後，可唔可以 keep 翻嗰個關係上呢？我諗係點講啊？係你嗰個離婚嗰個理由，分開個理由嗰度係好有一個關係嘅。咁我有啲朋友都係咁講啦，離咗婚之後啊，大家都仲可以一齊食飯啊，或者係出街啊。咁但係我問佢：你哋點解離婚啊？咁佢同我講佢話：其實結咗婚之後，大家嗰個感情淡咗啊，即係亦都唔關乎有冇第三者嘅問題啊，而係真係大家覺得都冇咗嗰個感情上嘅默契喺度咯，即係冇咗愛情喺度啦。係啦，冇咗愛情啦，咁不如分開啦。咁即係可以係話和平地分開，咁啊大家可能係話仲可以大家 keep 住個關係咯。但係如果假使我覺得係有兩樣嘢嘅啫，一就係錢，一係就有第三者。其實呢兩樣嘢咧，根本好似可以話冇得彌補嘅。錢都仲可以，即係大家只都睇開少少。但係如果你話有咗第三者之後咧，但係喺翻埋一齊又好，點都好，始終都會個心上面有條刺咯。咁我咪好變態咯？唔怪四 D 哥話我奇怪啦，係嘛？都係㗎。同佢反面係嘛？都係㗎。得閒一見到佢就揾個蘿蔔中佢。梗係啦，喂！你記住一樣嘢係佢扶你嘛嗱，即係我哋通常我哋做呢個頭面學咧，我哋攞花生嗰啲咧。對人係講人話，對鬼講鬼話，梗係啦。即係似乎嗰個人係我個。咁我真係受害者嚟噶嘛？咁啊係，咁啊但係都係話真係有啲問題。最深入嘅問題。咁又唔係咁講啦，唔係受唔受害者啊？但係佢都係受害者嚟噶喎，同你埋親嘅話，你都話痛，咁我都冇乜啦。唔係原本由12點跟住變咗6點半啊嘛。唔係最大嘅受害者都係細啲哥，唔係佢做司儀就唔會搞到今日咁。咁唔好你賴埋另外嗰個大佬，嗰個大佬，我喺上嗰兩集都講啦，我接咗知唔知啊？大佬3年抱兩，4年抱8，咁可能就因為咁唔賴嗰個，咁就因為可能做唔到呢兩樣嘢咯，所以咪要離婚咯。你係走埋嚟揾我生，你唔揾翻嗰個嚟生，咁咪搞錯咧？嗰個人做財生㗎嗰個，不過我哋少揾佢啫嘛。咁真係好難做到啊嘛！呢個咩啊，4年抱8啊！哇，個大佬，你記唔記得佢點講？祝你哋3年抱兩，4年抱8。哇，一個女人幾有江湖味，突然間講出嚟，原本好斯斯文文咁樣講嘅對白，突然間好似喺度撈家咁啊！簡直全場正晒啦，係嘛？我接都接唔切啦，嗰劑都係一句説話嚟嘅啫。唉，去到呢度我哋停先啦。係啦，停一停先。